Hello， 記早晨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鍛鍊手臂同埋大髀肌肉嘅力，同埋做一啲簡單啲嘅運動，令到我哋個活力充沛嘅，同埋都開心啲嘅嚇。咁就如果肌肉流失，點樣知道自己肌肉流失咧？譬如我哋日常攞同一重量嘅嘢啦，同埋洗煲煲餐餐嘅時候冇問題嘅，但係而家做咧就會覺得吃力啲嘅。仲有我哋行路嘅時候，如果覺得個步伐慢咗，同埋細步咗，又或者我哋都唔係好願意出街啊，出去咧硬係覺得冇乜精神啊，唔夠力啊咁樣，即係總之應付日常嘅生活，好似都唔夠氣力，係有心無力，唔係懶嘅，係有心無力嘅啫。咁即係其實個肌肉流失咗啦。其實同個年齡係冇關係嘅。譬如我哋後生啦，成日瞓喺屋企啊、打機啊、睇電視啊、唔願喐啊，咁啲肌肉咧都會流失嘅。我哋鍛鍊翻佢嘅人就會精神啦。嗱，我哋介紹兩樣工具幫助我哋去鍛鍊肌肉嘅，咧就係呢一個啞鈴啦。嗱，呢個啞鈴咧係1磅重，又或者咧係0.5 kg 一個，咁一對。呢度一對嘅，咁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嘅橡筋帶。咁嗱，呢個橡筋帶咧，我喺淘寶嗰度買嘅啫。咁呢個紅色呢一個咧，佢個阻力係30磅；灰色呢一個咧，佢嘅阻力係50磅。咁我建議咧，初練習嘅，又或者係能力比較差啲嘅，我建議用呢一個紅色嘅。咁灰色呢一個咧就一啲嘅覺得自己冇乜問題嘅，咁你用個灰色嘅。咁我哋利用呢一啲咁輕重量嘅帶去練習，有個正確姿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得到最大嘅好處啦。好嗱，而家我哋熱身先。咁我哋點樣熱身咧？嗱，呢個啞鈴我哋可以用水樽去代替嘅，2個水樽入滿佢揸住。咁然之後咧，做之前先嗰個肚臍篤入去。係個肚縮入啲，嗱，縮入咗唞氣，唔好再放鬆個肚臍縮入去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嘅手臂夾埋嚟，等於係而家我哋擺咗張1000蚊紙喺呢度夾住佢，唔好放鬆咯，因為放鬆咧佢會跌咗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原地踏步，嘅時候咧，仍然係縮咗個肚臍入去，自然咁樣呼吸。嗱，我哋開始做嘅時候唔係好習慣咧，可以做1分鐘。咁但係如果可以嘅，咁我哋就做夠2分鐘、3分鐘，甚至乎更多10分鐘、15分鐘、半個鐘都可以嘅。咁視乎你嘅能力啦。仲有咧就係，我覺得做呢個嘅時候咧，譬如一個人喺屋企做運動啦，咁就好似有啲精神唔集中喎。咁如果唔集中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就開住個電視，睇一啲開心嘅戲，或者聽一啲開心啲嘅音樂，咁一路做住。咁但係我哋嘅專注力咧，都係喺我哋嘅身體一路做住。但係咧個肚仍然縮入去嘅，縮個肚臍入去啦，縮到幾多做幾多。咁總之唔好放鬆啦。仲有個手臂一路都係夾住個胳肋底。好似夾住張1000蚊紙，唔好俾佢跌咁樣。咁一路做到咧，我哋全身都覺得好熱啦，甚至乎有汗啦，咁啊最好啦。嗱，一路做住，點解要縮住個肚嚟做咧？咁因為我哋做任何運動都好啦，縮住個肚嚟做嘅話咧，咁我哋嘅肚亦都係鍛鍊緊嘅喎。同埋我哋嘅內臟亦都係做緊運動。如果我哋放鬆個肚嚟做運動嘅話咧，咁我哋一路做住，我哋嘅四肢有做運動伸展到，但係咧我哋個肚冇幫佢做運動喎。咁故此咧，我哋一路做嘅時候咧，忽略咗個肚咧，就越嚟越脹出嚟啦。咁所以我哋縮入個肚臍入去做嘅時候咧，我哋一路做運動嘅時候，個肚就一路慢慢發覺，咦係喎，我哋好簡單咁做呢啲運動，但係個肚係扁平咗嘅喎。
咁我哋嗰個感覺，日常生活嘅感覺都會輕鬆啲嘅。咁如果我哋同朋友一齊做運動嘅話，咁我就建議咧，大家唔好傾偈，咁更加唔好即係睇手機啊，做下睇手機啊，要專注啲。點解要專注咧？係因為我哋一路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係刺激緊我哋大腦神經嘅系統，咁以至到咧我哋嘅血液循環，令到我哋全身都有感覺嘅。咁如果我哋嘅專注力唔集中嘅時候咧，就冇呢種感覺㗎喎，只係咧手腳肢體做緊運動嘅啫，咁啊個得着唔夠好啦。嗱，我哋一路做住縮入啲嘅肚，你個腳咧唔使專登咁樣遞起嘅，咁樣專登遞起咧，嗰個髖關節唔舒服，我哋自然原地踏步已經可以噶啦。好嗱，暫時咧我做住咁多先，咁啊希望你哋咧做呢一個嘅原地踏步咧，可以越做越耐。咁而家我哋下一個動作，嗱，我哋放低個啞鈴之後咧，去鬆一鬆佢先，把張凳喺度坐落去，坐喺凳邊，唔好坐咁後，坐得後挨喺度做運動咧，係傷個腰骨嘅。坐出嚟，坐凳邊，腳四平八穩，唔會跌，坐得穩陣，咁自然我哋嘅腰椎咧就會挺直啦。嗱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左邊，腰頂高挨後少少，要掩胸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。腰頂高，盡量掩胸。嗱，你見到我個左手放喺大髀，我左邊個膊頭唔去，淨係扭右邊去，咁先至係一個伸展。如果我哋成個身體扭晒過去咧，咁我哋嘅脊骨就會有壓力噶咯喎。所以咧我哋要拉個背肌。嗱，再扭去左邊，右邊唔去，只係扭去左邊，盡量掩胸，個腰頂高啲，轉翻向前邊啦，扭去右邊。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耷低頭，頭慢慢上嚟，腰背挺直，頭臥高向後，腰頂高，背脊挨後，盡量掩胸，放鬆條頸，個頭向後跌，咁樣先係一個伸展。千祈咧就唔好坐喺度放鬆臥高頭，坐喺度放鬆臥高頭咧，個頸椎咧係有壓力噶。咁慢慢久而久之咧，個頸椎嗰個位置咧，佢就會生骨刺啦，或者移位啊咁樣，佢唔係一個伸展。所以我哋係坐直啲，背脊挨後啲，掩胸，放鬆條頸，個頭跌喺後邊。嗱，咁樣先係一個伸展，連個背脊都覺得係一個伸展嘅。腰背挺直，個頭擰去左邊，個身體唔使喐，望翻前邊，擰去右邊。望前邊，膊頭輕柔啲咁畫下圓圈，調轉畫向翻前邊啦，畫圓圈。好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大髀用力，硬直膝頭哥，放鬆落翻嚟。所以做呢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唔係踢隻腳出去，係大髀收實，佢就會伸直，放鬆就會落翻嚟。咁就係一個鬆膝頭哥嘅動作啦。嗱，右腳都係啦，大髀收實，放鬆，收實，放鬆，收實，放鬆，喐下隻腳。好，做完之後，我哋企起身，做我哋嘅練我哋嘅手臂。咁呢個手曲小手踭，腳微微八字打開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呢個肚臍唞氣啦。嗱，平均嘅力喺兩個腳板底。曲小手踭，用手臂嘅力飛個手踭上嚟，膊頭咁高，慢慢落翻去，個手指掂一掂個大髀，再飛上去，慢慢落，上嚟嘅時候係快啲，落嚟慢啲。嗱，唔好高個膊頭，飛上去，落嚟慢啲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呼氣飛上去，落嚟吸氣，縮入呢個肚臍下，
吸氣嘅時候，用個胸肺呼吸法，吸氣用胸口嘅力，吸氣胸口擴張。嗱，如果得你就配合個呼吸啦，如果唔得，只係做個動作都可以。但係咧要縮入呢個肚臍啦，手踭唔好高過膊頭。嚟多10下。咁如果你初唔慣咧，可以做10下。如果可以嘅，就做夠20下。我哋主要咧係練個三角肌，膊頭嗰個位。繼續落嚟慢啲，落嚟慢啲，曲少少手踭，手踭唔好直，飛上去，快啲，落嚟慢啲，嚟多3下，慢啲落，再嚟，落嚟慢啲，嚟多下。好，嗱，三角肌咧就係呢一個轉彎位。咁呢個轉彎位，如果佢肌肉流失嘅話咧，我哋會望到呢個線條咧嘅肌肉咧，即係如果我哋打側望啦嚇，呢個線條咧佢係斜出去嘅嚇，因為肌肉鬆弛咗。咁如果我哋鍛鍊翻嘅話咧，呢個位咧佢會直角啲嘅，直角就唔會話斜出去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呢個手推上去，高啲，落翻嚟。手踭唔好低過膊頭，個手踭喺前邊，唔好拉咗喺後邊。嗱，仍然縮入呢個肚臍，又係20下。4、5、6，落嚟慢啲。8、9、10，再嚟。9、8，推上去呼氣，落嚟吸氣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嗱，一路都係做緊呢一個三角肌。咁而家我哋將個啞鈴交俾左手，右手叉住盤骨，個手斜出去，好似人哋俾一啲物件你去接住咁樣斜出去。咁但係咧個手臂咧埋嚟夾住個肋骨，我哋嘅手垂低咧就係夾住個胳肋底，但係我哋嘅斜出去嘅時候咧，夾住我哋嘅肋骨，即係個胸口有個肋骨噶嘛，咁啱啱好夾住個肋骨，縮入呢個肚，曲手踭落去。嗱，個手踭唔好伸直，去到8成9成度上翻嚟。咁呢一個老鼠仔，即係二頭肌咧，用嘅力就會多好多啦。呢嚿肌肉嗱要落去，但手踭唔好直。我哋大約做20下，嚟多10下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交俾右手，叉住盤骨，嗱個手出去，埋嚟夾住肋骨，曲手踭落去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再嚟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嗱，我哋放低個啞鈴先嚇。咁我哋做完之後咧，呢個老鼠仔同埋呢個膊頭有啲攰嘅，
咁我哋垂低嘅手，扭呢個手臂，扭去鬆翻佢，但係唔好拍佢。好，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做橡筋帶。嗱，如果初初唔慣嘅咧，我哋咧就做用紅色。咁如果覺得可以嘅，就用個灰色。灰色嘅阻力係50磅，呢個係30磅。咁通常我嘅學生咧，佢哋多數都係用50磅嘅，除非能力好差，隻腳真係好冇力啦，先用紅色呢條。咁又或者咧，有啲學生咧，佢哋嘅能力好強嘅，咁佢兩條帶都套上去嘅，咁所以咧視乎自己嘅能力啦，就冇話邊條好啲，邊條冇咁好，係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嘅。好嗱，我哋穿喺小腿，咁攞張凳，企喺側邊，咁我左手扶住張凳。重心，我哋嘅人重心移向左邊，企直啲啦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呢個肚臍唞氣，右手摸住大髀，咁右腳打橫踢出去，踢出去，只係咁踢出去嘅時候咧，呢個大髀外側呢個肌肉踢多4-5下度咧，我哋就會覺得酸痛噶咯，所以我哋踢20下。嗱，踢嘅時候咧，呢個人咧。因為由於我哋嘅手撳住張凳啦，所以我哋嘅身咧個身體就唔會搖搖擺擺啦。所以踢嘅時候千祈唔好咁樣，千祈唔好咁樣，咁樣咧就會傷個髖關節，我哋左邊嘅髖關節。所以撳住係為咗係保護我哋嘅關節，唔好令佢受傷。踢多10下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另外一邊啦。咁所以咧做呢啲運動，我哋可以一路睇住個電視做嘅。好，重心移向右邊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呢個肚臍。嗱，個左手摸住大髀，打橫踢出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再嚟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咁有啲老友記咧，可能隻腳咧冇乜力嘅，咁你可以由10下開始，或者5下開始都可以嘅。咁你覺得攰啦，咁你就換另外一隻腳，即係踢完右邊5次，跟住左邊又係5次。跟住再踢翻右邊5次，跟住左邊5次。如是者咧，你可以分開幾次做嘅，但係如果得嘅就一次過踢20下。咁所以呢個大髀嘅外側咧，好酸痛嗰種感覺，咁就啱咗噶啦。咁嗱，而家咧我哋就練後邊大髀嘅力啦。後邊，咁我哋兩隻手扶住張凳，企好，腰背挺直。嗱，個重心移向右腳，左腳伸直膝頭哥，撐後邊，腳趾頂住地下，用後邊大髀嘅力踢上去少少，但係膝頭哥要直，腳掌勾入嚟嘅，又係做20下，唔一定踢到好厚嘅，總之每踢一下，個 pat pat 同埋大髀用緊力，咁已經做啱咗噶啦。嗱，做10下，跟住右腳撐後邊，重心移向左邊，右腳撐後邊，縮入呢個肚，腳掌勾入嚟，用大髀力踢上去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重心移向右邊，左腳再做10下，腳掌勾入嚟，膝頭哥直啲，用大髀嘅力踢隻腳後邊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再做右腳，重心移向左邊，縮入呢個肚臍，腰背直啲，右腳撐後，腳趾頂住地下。
膝頭哥直啲，用大髀嘅力踢上去。嗱，雖然我哋大髀嘅力踢上去啦，但係每踢一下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大髀同埋個 pat pat 都用到力嘅喎，即係話我哋嘅 pat pat 嘅肌肉都可以鍛鍊到，因為通常年紀大咗咧，pat pat 嘅肌肉自然係流失嘅啦，腍白白嘅啦，所以咧我哋個支撐位唔夠嘅時候咧，我哋行路咧就會覺得唔夠力嚇，咁所以咧我哋練翻呢啲肌肉嘅力啦。好嗱，而家咧我哋練翻前邊大髀嘅力啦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呢個肚臍。咁你嘅右腳咧喺前邊，我打側俾你睇一次先嚇。咩叫前邊咧？右腳喺前邊，腳尖掂地下，重心移向左邊，縮入呢個肚臍唞氣。咁右腳喺前邊，腳尖掂地下，右手摸住大髀，用大髀嘅力拉條橡筋上嚟，落去掂翻地下。嗱，留意翻我隻腳咧，上嚟嘅時候喺前邊，落翻去隻腳都係喺前邊嘅喎，千祈唔好勾咗隻腳喺後邊，即係話唔要做呢個，做呢個嘅話咧，我哋個髖關節咧就會覺得好痹，好唔舒服啦。咁反而咧呢個大髀四頭肌咧就練得唔夠好啦。我哋唯有咁樣去做，呢一個先係一個正確姿勢。咁佢全部嘅力咧都會集中喺呢個四頭肌。咁我哋行路嘅時候咧就會輕鬆好多。做多10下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嗱，做完之後咧，呢個大髀好酸痛，咁就做啱咗噶啦。好，到左腳，腰背挺直，縮入呢個肚臍咯。咁左腳喺前邊掂住，左手摸住大髀，用大髀嘅力拉條橡筋上嚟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嚟多10下，稱上嚟嘅時候，我哋嘅小腿同埋腳掌、腳趾係放鬆嘅。嚟多5下，4、3、2、1，好啦。除翻嚟橡筋出嚟。我哋每一次做完運動都好啦，都要鬆翻、拉翻鬆我哋嘅脊骨同埋身體。好，又係坐喺凳邊，四平八穩隻腳，挺胸收腹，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左邊，腰頂高挨後少少，挺直呢個背轉向前邊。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腰頂高，挨後少少，盡量掩胸，挺直呢個背轉向前邊，再挺胸收腹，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大髀收實放鬆，喐下隻腳，另外一隻腳都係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練手同埋大髀嘅肌肉咧就做完啦。咁希望大家老友記勤力啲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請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下次見，拜拜。